慈雲山車房大爆炸，揭露全港同類工作點缺乏監管，如同都市炸彈。炸到用晒，窗口都冇啊，搵條布遮住嘅咋，窗框都冇埋啊！車房爆炸後遺，業主俾唔起維修費，隨時被告。佢同阿女當日好彩出咗街，執翻條命仔，但屋企就變成咁。鋼筋外露44年樓，一陣一陣入邊，即係骨質都疏鬆，經絡都勞損啊，醫好多內傷嘅，真係治唔到噶。佢就勘察過話，我哋層樓係結構安全冇問題，但係又層樓咧入邊咧好多鋼筋都見到晒爛晒，咁我就唔知佢以咩個標準嚟定層樓有冇問題。呢頭話冇問題，但又出勘測令，要求上年嘅11月中前搞掂勘測同埋提交補救方案，做唔到的話，業主隨時被告。check 過晒就我哋呢度如果維修咧，就係110萬左右。咁如果計埋水電嗰度，我諗要俾多幾十萬咯。咁你預150-160萬左右咯，可能。唔止啊！爆炸完，屋宇署用23萬做緊急維修。上個月尾出信，要班業主14日內俾翻錢。而家一班業主揾個瓦遮頭都成問題，仲有成身債。投訴都冇用啦，而家已經係人都炸死咗啦，屋又毀爛咗啦。可憐我哋班苦子，我哋係受害者，我哋安居樂業無端端俾佢炸成咁樣，要攞筆錢出嚟，我哋又做唔到。人事出邊，入邊你自己搞掂，真係支付得到都係冤枉，點解我要咁受嘅罪呢？冇水、冇電、冇渠，外牆石屎剝落，炸到溶溶爛爛，入面就更加不堪入目。買入1、2樓單位嘅林太，面對此情此景，簡直欲哭無淚。我呢度係長者，係諗住喺度養老㗎，好多都買幾十年嘅，好多仲耐過我嘅。搞成咁，究竟係天災定係人禍呢？成日佢投訴嘅，舊年冬至我唔記得日子中係冬至，唔知幾多號。我啲仔仔女女10幾個人嚟食飯，佢可以係谷到我哋嘔6、7個喺度嘔，我叫救傷車，叫999，差人又嚟。警方證實，車房整的士嘅時候冇閂石油氣劑，但都係冇行動。到事發當日，林太又再聞到臭味，都唯有同女女先後落街避避。5分鐘都冇就炸，埋個女就死埋。政府有炸，點解佢唔嚟處理？佢點解可以嚟入石油氣冇牌喺度石油氣呢？林太最近收到屋宇署追訴信，話永安樓10戶加4間地鋪嘅業主要俾翻28萬緊急維修嘅費用。另外有評估，如果要住翻入去，鋪水喉、駁電線、整牆、起樓梯等工程就要150萬。一班業主認為今次嘅悲劇，政府同車房先係罪魁禍首。咁嘅情形呢，你整康好佢，我都唔敢翻嚟住噶，冇辦法噶，陰影啊！不過受火災波及嘅地方，現場就好似廢墟咁。大廈雖然換上新鐵閘，不過依然冇水冇電，現場仍然遺留爆炸嘅痕跡。林太嘅單位住喺1樓，佢嘅單位被爆炸破壞得最嚴重。呢啲燒成咁啦，呢啲全部燒得啦嚇，天花冚唪唥嚇，天花係咪爛晒㗎啦？全部燒到變形嘅。越近林太嘅單位，情況越惡劣。天花燒到剝落，露出鋼筋；門梁燒成黑炭，電線燒溶晒，電話變晒形，風扇嘅扇葉亦融埋一齊。大鐘就仍然停留喺意外嗰一刻。呢個平台本嚟就做廚房嘅，我哋仔仔女10幾個人都喺度食飯嘅。而家自從爆炸咗咧，燒咗咧，啲仔女都冇翻嚟啦，變成個廢墟咁啦。單位入面情況更加不堪入目。嗰日大爆炸啦，連窗都炸爛咗落去啦，冷氣機又拎埋落街㗎啦。咁而家落雨咧，咪撲雨咯，嗰個門又撲雨啦，啲窗又撲雨，啲窗閂唔到嘅。而家嗰啲窗全部唔得㗎，你攞即係想閂都唔得嘅。咁咪又撲雨咯，撲雨咪全間都係水咯，咁樣咯。嗱，而家就震到全間屋家私就冇件好嘅。大爆炸令佢哋損失慘重，有家歸不得。明明係受害者，不過早前收到屋宇署嘅通知，10個住戶單位同埋4個地鋪業主要承擔大廈嘅緊急維修費。緊急維修費包括咗啲乜嘢呢？呢個防火牆啊，同埋啲支架啦，
同埋啲鋪頭入邊嗰啲垃圾啦，拆咗個平台啦。以前係40幾年到而家都唔使拆噶嘛，而家就係爆炸嘅，要你拆埋噶嘛，同你拆埋咯。咁咧就28萬咯。咁除咗呢28萬啦，咁啊仲有未來嗰啲都唔知幾多嘅維修費啦，起碼就聽佢講係最少都100萬。每戶起碼都攞10幾萬出嚟㗎啦，佢都仲係唔包呢個公家嘅水電咯。咁公家水電我哋自己仲要另外揾啲承建商嚟做嚇。咁佢淨係屋宇署都最快維修都要9個月，起碼都1年後先搬得翻入嚟。我哋係受害人，仲要攞10幾20萬出嚟。我哋呢個基層嘅打工仔，成年嘅人工，我哋去邊度攞出嚟咧？有成日都聞到鮮嘅，同埋喉嚨痛，跟住都喉嚨痛，聞到嗰隻鮮嘅味，唔知乜嘢，個喉嚨痛唔知乜嘢嚟嘅。有冇同啲有關部門投訴過？有，冇人睬你啫。唔係我投訴，成條街都樓上都去投訴。有冇同啲議員傾過㗎？傾過啦。邊位議員啊？總之咩部門都投訴。係啊，政府佢冇鬼用嘅。多市民喺度咯。咁而家出街咪多市民啦。係啊，10幾日間分鐘爆炸，今日唔死人，聽日都死人啦，啱唔啱啊？嗰啲計時炸彈㗎嘛。你覺得會係咩情況佢爆炸咧？我唔知入邊荒霉人、荒霉啊、石油氣都有，都喉嚨成日痛嘅。不過我哋自開幾度幾十年就係想搬又唔想搬㗎咯，想喺度。即係你會唔會覺得係石油氣泄漏？我唔知係咩嘢，總之喉嚨又痛。我今朝喺度梳頭喺生粒，都聞到喉嚨痛，鮮味嘅，啲味鮮嘅，唔知係咩嘢。大概啲咩味啊？石油氣味？唔知咩鮮嘅，鮮味喉嚨痛。唔知，我又應該樓下喺度唔知噴乜嘢喺度。